咁啊，今日咧喺我面前呢，有致敬錶，有惡搞錶，而且當中咧更加有一隻假錶添。唔知大家又可唔可以分辨到出嚟呢？咁最尾當然亦都有唔少嘅真錶啦。嗱，皆因呢對上嘅一條影片呢，我哋 Watch Catalog 就向大家介紹咗一隻惡搞嘅錶款。果然如我所料啊，當中嘅留言呢就比較兩極化，中意嘅就中意，唔中意呢就表示唔識得欣賞啊。網民嘅留言啊，都會令我細心咁了解錶迷嘅心態，所以亦都有咗今集嘅呢個諗法啦。到底致敬錶、惡搞錶同埋假錶呢，係咪真係一線之差呢？咁不如亦都出一集啦。咁啱我又有相關嘅錶種嘅呢啲類別，又係要澳門、香港手錶大遷移啊！咁過程其實非常之痛苦啊，都係想大家睇得開心。可以嘅話呢，就俾個 like 啦，訂閱一下。事不宜遲，咁我即刻去片啦。嗱，咁一反常態啦，先嚟玩下呢邊隻係假錶先，都幾好玩嘅。嗱，因為呢，從正面睇呢，其實都幾難分辨嘅。就算係某個牌子嘅 fans 咧，都絕對會考起你。咁啊，唔知大家估唔估到呢？俾少少時間大家啦。嗱，開估啦，就係呢一隻嘅 Panerai 292。咁其實呢隻錶呢，都有10年以上噶啦，我自己都點解會有呢？陣間會再解釋啦。其實292都已經係一個好舊嘅 model 啦，一直都冇特別拍片，係因為揾唔到一個好嘅 angle 去拍。又至於當時點解會擁有咗呢隻錶呢？咁我諗個原因呢，大家一定諗唔到嘅。咁事緣呢，就小弟呢以前就係做廣告嘅。咁當時就喺國內呢要拍一個廣告啦，需要男主角呢就佩戴一隻唔係咁失禮嘅黑色嘅，即係望起上嚟都名貴手錶啦。嗱，咁喺呢度呢，我要強調一下呢，嗰個廣告呢就絕對唔係手錶牌子嚟嘅，放心。只係咁啱要拍到男主角手腕可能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啫。咁道具組呢亦都好難借到一隻好名貴嘅手錶翻嚟啦。咁最後大家就諗下，不如用 A 貨咪得咯。咁當時呢 Panerai 其實就當紅啦，自然呢就揾嚟咗一隻292假嘅292啦。咁最癲嘅就係呢，佢竟然一個陶瓷嘅物料嚟喎，真係冇花痕喎，你見到冇花冇假嘅。嗱，可惜呢，我就冇一隻真嘅292做一個 side by side 嘅比較啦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單係睇呢一隻呢，其實就係好難分。你冇一隻真嘅喺手呢，係好難分。加上呢292係唔透底呢。自問如果我今日突然間收到呢一隻錶呢，我都只可以懷疑咯，但係真係唔可以肯定係真定假咁樣咯。因為好難呢，你了解晒每一隻 Panerai 嘅所有嘅特徵同埋細節。至於點解假錶長做長有呢？嗱，廣東話嘅俗語就係呢：一個願打，一個就願捱。就算我哋成日都話呢，都唔鼓勵大家去買假錶呢。咁個市場都係自由噶嘛，有人買嘅話呢，假錶就自然就打不死啦。站喺道德高地去批評其他人呢，點解買假錶呢？其實就好容易嘅。咁但係我偏偏呢就向難度挑戰，嘗試諗下買假錶嘅人係咩心態啊？咁樣先至好玩得多啊嘛。第一類人嘅話呢，當然就係真係一啲買唔起真錶，而係用假錶去充當嘅一班人啦。嗱，咁呢班人就唔難理解啦。你話唔夠財力，但係又要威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我就唔認同呢個心態嘅，但係我會選擇同情佢哋咯。咁第二類呢就好得意嘅，有一隻真錶，但係偏偏呢又會買一隻同款嘅假錶。我身邊都識唔少呢啲人。其實有啲似拍電影嘅時候呢，你用替身嘅道理差唔多。你可能星期1至5返工呢就帶住真錶，放假去旅行呢就可以帶隻 A 貨粗帶呢。咁我諗其實呢一類人呢都唔少嘅。咁你有第三類人呢，就係唔介意其他人知道佢戴假錶嘅。咁點解有啲咁嘅人呢？嗱，例如可能工作所需呢，例如你係一個經常去地盤嘅一個判頭啦，喂，咁判頭可能都揾到啲錢啦。咁但係真係唔係每一個都捨得帶住隻貴錶去粗帶落地盤噶嘛？呢個同有錢冇錢其實係冇關係嘅。有錢嘅人呢，其實一樣都唔想粗帶啲貴錶嘅。換着係你老闆開架法拉利，揸住架法拉利，帶住隻名錶，
但係突然間有一日佢同你講佢隻 Richard Mille 咧係假嘅，咁唔通你會覺得佢窮咩？咁第四類人啦，就係用 A 貨作為一個白老鼠啦。咁雖然呢類人呢就唔算好多，我咁啱都識得有一個朋友呢。嗱，佢本身呢就中意 IWC 一個舊款 Big Pilot Miramar 嘅一個標款啦。呢個款都超過10年啦。咁由於佢非常之中意呢個款嘅，咁但係又因為呢48mm 呢個巨型嘅 size 呢，令到有啲卻步，所以呢佢真係用咗3000幾蚊買咗一隻 A 貨去試戴。嗱，真陶瓷嚟噶，我自己都睇過嘅，當時都立其實係好似嘅立眼睇。咁至於最後呢位朋友呢，你有冇買到隻真錶呢？我就冇探究到啦。咁另外呢，我諗都比較多人呢就買 Panerai 嘅 A 貨呢，特別是呢係感受一下呢個錶徑呢會唔會太大隻呢？特別是44mm 啊、47mm 咁樣啦。嗱，暫時呢講住呢4大類別先。咁當然你話更加多其他嘅一啲心態啦。咁啊之後希望有機會再講。今集講住呢4個先，之後就講下致敬錶款啦。嗱，我覺得中文字真係博大精深嘅，發明咗致敬呢個字呢。嗱，致敬錶款呢一環呢，我就自己係比較差嘅，因為自己就冇太多呢類型嘅收藏，所以我唔可以話自己非常了解呢一班人。我手上嘅呢一隻呢，其實都唔係我自己嘅，只係之前幫牌子介紹咗之後呢，一直都冇攞翻。咁好多牌子其實都係做致敬錶而走紅嘅，當中以 Steinhart 呢就最為人熟悉啦。嗱，第一種致敬係致敬買唔到嘅一啲錶款，例如係一啲超舊停產咗嘅款啦。嗱，呢種致敬嘅話呢，我自己覺得係還可以接受嘅。因為你本身嗰個原品呢，基本上係好難買到啦。如果有致敬嘅錶款，咁都不失為一個好嘅替代啦。亦都好似我哋手上嘅呢一隻，係向一款好舊嘅勞力士型號5157所致敬嘅。咁你話原品嘅5157，根本上你有錢都幾難買到啦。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呢，我諗呢個致敬呢，我覺得係可以理解嘅。而另外，例如有 Dirty Dozen 啦，咁除非你財力十足啦，買原品啦，咁嗱當然都唔係好貴嘅，即係2-3萬蚊嘅。咁但係就算之後所推出嘅一律都係致敬嘅錶款啦。至於第二種嘅致敬一啲現行嘅錶款呢，其實有好多牌子都真係開住呢路呢個門路去揾食嘅。同樣嘅道理啦，有人買先至有 market 嘅啫。不過整體上呢，都真係有啲爭議性嘅，因為某程度上呢，同假錶可能真係一線之差，只係個牌子個 logo 係另一個 logo 咁解啫。嗱，我個人認為呢類致敬錶呢，主要係外觀上嘅接近啦，所以就提供咗一個缺口，俾中意某一啲錶款嘅人呢，但係又可以用一個商業嘅價錢去享受到。近年最火爆嘅致敬錶款呢，非 Swatch Group 莫屬嘅。我都專登問朋友借咗呢一隻話題之作啦。嗱，第一次呢，其實佢哋推出咗 Moon Swatch 啦，受限於呢個電子機芯嘅一個佈局呢，兩個10 dial 呢就升高咗嘅，否則呢就更加支持呢個 Moon Watch 啦。嗱，超級大賣大成功，肯定係 Swatch 近20年嚟呢最勁嘅一次。之後再次加推 Blancpain 50 Fathoms 啦，咁嗰個外觀呢，就更加接近呢個原作噶啦。致敬味道咧十足噶啦，不過咧嗰個影響力咧明顯又冇 Moon Swatch 咁震撼喎。嗱，咁就係上一條影片咧，介紹咗一個超級惡搞牌子 Low Identity 啦，聯成咗好玩藝術家立 Bad 殺出咗一個血路啦。聞說呢個影片一出咧，銷售咧都非常之唔錯。咁但係網民嘅留言咧，有部分都偏向咧，覺得咧就好難接受。對佢哋嚟講咧，其實同假錶都係一線之差啫。帶一隻惡搞版嘅 PP 咧，感覺咪好似帶一隻假錶出嚟咯。嗱，不過惡搞文化咧都係近呢10幾20年開始興起。你問我咧，我覺得係 Internet 而產生出嚟嘅一個文化啦。特別是喺卡通玩具嘅世界咧，因為惡搞咧總係帶嚟咗一啲全新嘅觀點咧。嗱，我自問就幾受落嘅，當係幾好玩啦。所以好大嘅一個買惡搞錶嘅心態咧，都係支持翻牌子背後嘅呢個創作嘅人啦，佢嘅膽識同埋佢嘅勇氣啦，包括牌子啦，當然係肯去相信同埋堅持自己嘅創意咧，最後執行出嚟咧。我自己咧就從事於創意行業咧，更加之身同感受。
好多人呢淨係得個噏字嘅啫，喂，講創意嘅時候呢，天花龍鳳、天馬行空，但係去到執行嘅時候呢，有頭冇尾呢，爛尾收場，我真係見唔少。咁所以 Low Identity 呢，真心有吉事。我之前嘅影片都分析咗唔少嘅心態，大家呢可以重溫翻。另一個類似嘅牌子呢，就係 Relax 啦，又係極度惡搞 Rolex 啦，不過手法上就唔一樣。都係一樣，等大家會心微笑一下啦。嗱，之後亦都有 Spinnaker 嘅50 Phantoms 咯，致敬咗 Blancpain 嘅50 Phantoms 嘅。嗱，一樣大受標迷歡迎，幾肯定呢買呢一隻標呢，我幾肯定9成9都係標迷嚟嘅，因為普通人根本就唔會明白呢一隻標背後嘅故事。喺呢度呢，如果你要我用最簡單咁去分辨致敬同惡搞呢，咁嗱，呢個純粹我自己觀點啦。致敬就少一啲原創性啦，一啲個性啦。惡搞就加入咗一個觀點啦，一個諗法啦。我諗相信大家都應該支持我呢個講法嘅。咁啊，真標標款啦，我諗都唔使我介紹啦。買嘅心態都唔難理解啦，欣賞手錶嘅工藝，提升個人嘅品味，身份嘅象徵，享受牌子 VIP 嘅待遇啦。某啲標款更加有升值嘅空間，多到數唔盡。當然大前提你係要有彈藥啦。不過總之都唔使我多講噶啦。影片嚟到最後啦，咁啊今集呢就同大家探討咗惡搞錶啦、致敬錶啦以及假錶嘅一啲少少嘅買嘅心態啦。嗱，我諗每種類別呢都有佢嘅 market 嘅，否則嘅話其實自然又會消失啦。希望今集呢令到大家去擴闊一下自己對呢啲錶嘅一啲觀點啊。反而我哋 Watch Catalog 就好想聽下大家嘅睇法，大家嘅意見，歡迎喺留言區嗰度留言啦。嗱，除非一啲太過過分啦、太過攻擊性嘅言論呢，否則呢基本上我都唔會刪除任何嘅留言嘅。希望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下一次我哋再帶嚟一啲有趣介紹手錶嘅 angle 啊。下一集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